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咧，帶大家睇我哋東區一個比五桂山還要嘅現樓小區。咁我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沙盤先。首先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咧，佔地係有50畝地嘅。咁我依家喺嘅位置咧，喺呢度係我哋售樓部啦。跟住我哋嘅小區嘅話係有7棟嘅高層住宅，同埋一個公建配套一個幼兒園係已經完工交俾政府噶啦。我哋小區嘅話都係有一排嘅商業街鋪嘅。依家嘅話咧，我哋主推嘅係呢個8棟。8棟嘅話咧係2梯3戶嘅，有119方同埋139方。我哋8棟嘅價錢嘅話咧係12800無批嘅，如果想要裝修嘅話加多1000蚊。仲有我哋嘅10棟，10棟嘅話係我哋嘅樓王係165方嘅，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均價係要15000大精裝修嘅。咁我哋小區咧，依家全部都係現樓噶啦，即買即收樓嘅。我哋小區嘅話咧，規劃咗546戶啦，容積率係2.5，我哋嘅綠化率嘅話係高達38%噶。我哋嘅車位比嘅話咧，就係1比1.6嘅，同埋我哋規劃咗300方嘅無邊界泳池啦，同埋500方嘅兒童樂趣公園。咁依家我就上到咗我哋嘅165方呢個樣板間嘅。我哋呢個樓王嘅話咧係2梯2戶噶。電梯出嚟，我哋呢個電梯廳位置嘅話咧，有大概10個方嘅。咁呢度唔係我哋交標嘅，其實，但係每一個業主咧都好似可以我哋嘅樣板間咁做啦，一個櫃啦，同埋呢個東東板啦。依家入到嚟我哋大廳啦，我哋呢個戶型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，同埋4房3衛嘅。大家跟住我鏡頭睇下。再過嚟睇下我哋啲房間先啦。呢個次臥嘅話咧係連通咗我哋陽台嘅。公共衛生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㗎。再睇下我哋呢個次臥，我哋每一個房間嘅窗嘅話咧，睇住出邊嘅山景都係無遮擋嘅。再嚟睇下我哋嘅大主臥，我哋嘅套間景觀都好靚㗎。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咧，擁有我哋東區最好嘅學區嘅香山小學。我哋呢個樓王嘅話咧，均價係15000起嘅大精裝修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歡迎聯繫我睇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